有冇玩碟仙？因為通常啲人話碟仙邪啲嘅，咁係咪？即係碟仙係最高 level，係啊，筆仙啊、銀仙啊。當你 review 翻呢件事時候咧，你覺唔覺得其實真係有靈界事物出現？有啊，我唔能夠而家去代我以前講啦，但係我記得嗰個經歷係好真實，同埋都好多人玩，即係你冇理由成扎都一齊集體講大話，即係有時照咗嗰隻咧，你識過嗰隻吓，即係佢哋有一次係悟空啊，唔係有一次係想問嘅。點解老聲啊？係咯，好悶啊！佢話 Hello， 歡迎大家，我哋翻嚟呢度啦，唔好講其他話題。今日又到我哋每個月一次嘅牧者廢吹，咁咧。